呢一個地區係香港歷史最悠久嘅地區，呢度嘅商鋪主要銷售電子設備、食物、玩具同埋布料。近年嚟，佢已經成為一個主要嘅旅遊景點，因為呢度新舊事物兼容並蓄。事實上，呢個熱鬧嘅社區係香港最貧窮嘅社區。呢一種情況已經持續咗好多年，然而居民們揾到佢哋嘅謀生方式，亦都保持咗呢度嘅特有氣息。呢度就係深水埗。深水埗嘅家庭入息中位數幾乎係最富裕地區家庭入息中位數嘅一半，居民嘅收入徘徊喺貧窮線之間，生活環境迫使佢哋居住喺劏房。何女士係劏房住戶，佢嘅先生係運輸司機，而佢係一位家庭主婦，喺屋企入邊全職照顧2位小朋友。佢要求唔喺採訪中露臉。有㗎，有蚊㗎，夏天呢度好熱㗎，因為天台屋啊嘛。冬天就反而好啲，就冇咁熱，就呢度好暖啊。有老鼠都有嘅，都有黐咗，時不時有1隻啊2隻咁咯，即係長期都有黐到嘅。流水都冇辦法啦，都係咁樣住，攞住個桶咁接住啲水咯。即係有啲尿片喺度咯，即係驚啲水會滴落來啊嘛，所以擺喺度吸住啲水，就晚上就可以換咯。何女士居住嘅單位僅僅有100平方英尺咁大，比一般車位仲更加短，但係每個月嘅租金就高達4200蚊港幣。佢喺5年前申請咗公屋，但係至今仍然消息全無。呢啲金錢同埋空間上嘅問題困擾住嘅唔單止係深水埗嘅住戶，仲有喺呢度工作嘅人。喺過去40幾年，俗稱布棚嘅欽州街小販市場一直係好多紡織品供應商嘅所在地，擁有192家商店。雖然係一個狹窄同埋塵土飛揚嘅市場，但係佢一直係當地人同埋遊客嘅首選之地。何先生係深水埗棚仔嘅布販，佢已經喺欽州街小販市場工作咗39年，一直為本地甚至海外、東南亞等等嘅顧客提供布料。入嚟棚仔做之前呢，就係諗住去嚟呢度打工嘅，咁呢就入嚟打工嘅時候，呢就跟一個老細喺度做下咁啊，越做越有興趣。話而家大部分人個年紀都老啦，咁我哋希望呢就俾呢一行呢就有啲後生嘅入行咁啊。但係棚仔現正面臨結束，商戶被政府要求搬遷。近年政府推出市區重建計劃，希望清拆棚仔，騰出位置興建居屋單位。即使面臨拆遷，何先生嘅檔位依然係絡繹不絕。有嘅好多嘅，好似琴日呢個嗰個尼泊爾嗰啲咁，琴日都有一大班人嚟買嘢啊，買咗好多嘢翻，因為佢哋比如尼泊爾啊、印尼啊。巴基斯坦啊咁，比如巴基斯坦呢，我哋好似今年我都裝咗幾櫃貨嘅，斷一個貨櫃俾佢哋，嗰啲就將嗰啲平價嘢賣俾佢哋咯。如果喺呢度本地去做表演啊，同埋搞活動用啊嗰啲就比如印尼啊嗰啲，佢就會買好多嗰啲衫，佢哋自己用手練嘅，佢哋佢哋喺呢度買好多嗰啲咁嘅布咯。其實好多都適合佢哋，佢哋都好中意嚟呢度。棚仔象徵住深水埗嘅多元文化。根據政府統計數字，由2006年至2016年期間，深水埗嘅少數族裔人數躍升咗84%。而近年，少數族裔因為唔同原因，包括本地嘅教育、宗教同埋種族多元性，陸續選擇嚟到香港。但係咁唔代表佢哋嚟到香港之後生活一帆風順。外國人喺香港工作其實舉步維艱。Elsafer 係巴基斯坦裔移民，
佢同丈夫以及3個小朋友住喺深水埗。Before you pass the Chinese exam, you cannot able to going to very high. I mean, the doctor, the engineer, the physio doctor also. 語言係少數族裔需要努力翻過嘅難關。不過 Elsafer 表示，近年嚟香港對外國人越嚟越友好。22 years back, I see them. They have mostly people they cannot understand in English. But now, if I go outside, I saw if I have any problem, I met for the other people, Chinese people, they can understand in English. Before I have so much problem. 當地人嘅包容，令到深水埗成為香港最具活力嘅地區之一。新舊事物得以並存。何先生即使面臨驅趕，亦都表示香港人仍然支持佢嘅業務。咁佢睇到新聞話要拆，佢專登坐車嚟過嚟，咁我嚟專登行嚟支持我哋，搭車過嚟同我哋傾偈。嗰晚同佢嗰度傾偈，傾咗2個幾鐘頭。即使喺狹小嘅空間裏面，深水埗嘅居民依然互相交流扶持，一齊住咁，有時候收工，咁佢就要上嚟啊！你未瞓覺啊咁咯，即係傾下，係啊，都係傾下偈咁咯。有時候同佢哋，有時候我翻嚟啊，咁佢哋休息，佢又上嚟呢度坐下，咁又睇下電視啊咁。佢有時候煲湯，佢又擺碗湯上嚟俾我食。好似 Elsafer 咁樣嘅少數民族，亦都受到當地人嘅歡迎。佢覺得自己並冇被社區孤立。One Chinese friend, her name is Sisi. She's an English teacher, and until now we have a continued friendship with her. She like our food actually, and she called me and she told me you can cook for me. I said okay. 深水埗嘅多元化同埋本地人嘅支持，一直支撐住呢個社區嘅發展。然而，隨住政府尋求將呢個地區發展成更加類似於灣仔又或者尖沙咀嘅繁華地區，深水埗嘅面貌不斷地改變。即使經濟困難，但係深水埗依然堅定不移咁向前邁進。